聖方濟各大學喺今年9月推出犯罪及安保科學學士學位以及高級文憑嘅課程。坊間而家嘅犯罪課程咧，都係以社會學或者社會科學為主嘅，而我哋強調科學，包括 AI 啦、大數據啦、數碼科技啦、VR 啦或者 AR 啦，甚至 Metaverse。透過啲科學去研究人點樣犯罪啦、預防犯罪啦、調查犯罪啦，同埋提升保安嘅功能。喺犯罪學方面咧，應用 AI 咧係較為少有嘅。我哋希望能夠借住呢個課程提升香港紀律部隊或者其他嘅專業團體對科技應用去預防犯罪同埋提升保安能力。我哋嘅犯罪及安保科學課程透過結構性實習安排，實踐至少25% 嘅工作為本學習。學生可以去紀律部隊、網絡安全公司或者其他同罪案預防或者係保安相關嘅機構實習。課程仲會安排行業專家講座同埋實地參觀，進一步提升學生嘅實務技能同埋行業觸覺。我哋嘅畢業生可以喺警務處、懲教處、海關、入境處等紀律部隊任職，或者喺私營保安、情報分析、金融犯罪調查、網絡安全顧問等崗位就業。初入職嘅薪金因部門同埋職位而異，起薪大約係港幣18,000至3萬蚊。隨住經驗增長，可達港幣4萬蚊以上。補充一句，高級文憑畢業生可以銜接犯罪及安保科學榮譽學士學位課程，同可以進一步晉升到更高級嘅職位。我哋嘅課程適合對罪案預防、網絡安全、科技及社會安全有熱誠嘅學生。無論你係中學畢業生，定係嚟自紀律部隊、保安業界，定係金融合規領域嘅在職人士，都可以透過呢個課程進修資訊及通訊科技同犯罪科學嘅應用知識，幫助你喺職業發展上有更大進步。特別對有志投身以人工智能、大數據分析同鑑證科技處理罪案嘅學生，尤其適合。其實學生咧學咗呢啲嘅課程嘅知識同埋技術咧，往往都可以應用好多地方嘅。譬如呢啲大型商場啦、大廈嘅管理啦、出入境啊或者物流啊等等，呢啲嘅數據分析啊同埋知識咧、技術咧，都可以應用喺一啲網絡監控啦、網絡安全啦，其實減少咗咧係恐怖襲擊啊同埋好多潛在嘅威脅。隨住全球恐怖主義嘅威脅同埋網絡犯罪嘅增加，政府同企業對專業安保嘅人才需求嘅上升，香港同其他國際嘅城市對智慧安防技術，例如 AI 嘅監控嘅投資都持續增長。呢個課程設計咧係結合現役嘅警務人員嘅實際嘅需要。如果想晉升到呢個督察級或以上，或者轉職去專責嘅部門，例如網罪科、刑事情報科、犯罪及安保科學相關嘅學歷，係重要嘅門檻之一。聖方濟各大學係一所應用科學大學，我哋好強調職業及專才教育。現在紀律部隊咧大概5萬多人啦，咁但係咧係經常都係請唔到人㗎。我哋希望我哋能夠幫到呢個人才庫嘅發展。第二樣咧，金融犯罪方面都好多網上騙案啦。呢方面咧需要一啲科技咧去能幫到我哋咧預先預防呢啲犯罪嘅。咁第三亦都好多黑客攻擊，我哋點能夠做到網絡安全咧？我呢個課程咧都會教授。咁最後一樣嘢就係國家安全或者社會安全，我哋希望能夠從呢個課程開始培養一啲人，佢就認識國家安全同埋點做啲嘢去預防國家安全咧，或者提升國家安全咧。